而家係讀經請問有邊一位需要聖經嘅？咁我哋司事可以幫你拎嚟俾你哋。今日嘅經文就喺約翰福音12章1至12節。約翰福音12章1至12節。我哋開始。逾越節前6日，耶穌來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之處。有人在那裏給耶穌預備筵席。馬大伺候，拉撒路也同耶穌坐席的人中。瑪利亞就拿着一斤極貴的真拿達香膏抹耶穌的腳，又用自己頭髮去擦，屋裏就滿了膏的香氣。有一個門徒，就是那將要賣耶穌的加略猶大，說：這香膏為什麼不賣30兩銀子就濟窮人呢？他說這話並不是掛念窮人，乃因他是個賊，又帶着錢囊，常取其中所存的。耶穌說：由他吧，他是為我安葬之日存留的。因為常有窮人和你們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有許多猶太人知道耶穌在那裏，就來了，不但是為耶穌的緣故，也是要看他從死裏所復活的拉撒路。但祭司長商議，連拿撒路也要殺了，因有好些猶太人為拉撒路的緣故，回去信了耶穌。讀經完畢，請牧師。各位弟兄姊妹好，好，請大家咧係打開聖經約翰福音，約翰福音嘅第12章啊，係我哋今日咧我哋會思想嘅經文啊。好，我哋預備好咧，我哋一齊禱告。天父，我哋嚟到你嘅面前，願意你嘅靈喺我哋嘅當中，願意你帶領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心，無論係喺禮堂嘅，或者喺屋企嘅，主啊，願意我哋都係同感一靈，願意我哋明白我哋今日聚集係要嚟到敬拜呢一位喺天上嘅大君王，求你賜俾我哋有信心，幫助我哋喺我哋屬靈嘅成長道路上。主啊，你俾我哋有恩典，你亦都時刻嘅嚟到去扶持幫助我哋。我哋將我哋一切嘅難處交託喺你手嘅當中，願意你施下恩典。我哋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誠心所願。今日咧同弟兄姊妹咧，我哋講下秘密啊！有咩秘密講下咁？奉獻嘅秘密啊 ，OK 嚇嗱，咁所以今日呢個題目咧就係你不知道的奉獻秘密啊！嗱，咁當然啦，我哋一提到奉獻嘅時候咧，就弟兄姊妹咧就梗係即刻揞先嚇，一定諗到咧就係我哋個銀包係咪啊？你講起奉獻嘅時候嚇，嗱咁啊，但係咧，其實我哋喺跟隨主嘅信仰上面咧，講到奉獻唔係淨係單單講緊金錢嘅啊，當然金錢係一部分，但係嗰個奉獻咧係包括咗咧我哋人生嘅其他嘅部分嘅。咁一陣間咧，我哋咧會再咧嚟到去講解下，OK 嚇。嗱，咁我自己咧信耶穌嘅時候咧，我都有呢個問題嚇。咁其實咧去教會奉獻咧要點樣計法嘅咧？咁嚇有冇問過呢個問題啊？有問過啊？
啊？冇問過啊？冇問過，我驚你唔計添喎嚇！我驚你唔計啊！嗱，咁呢個咧係好多時我哋都會問嘅嚇。哦，咁究竟咧我去教會嚇，咁我都知道要奉獻嘅。咁究竟咧點樣嘅嚟到去計算我嗰個奉獻咧？咁嚇，咁有啲咧就講咧就話係唔使計嘅，捐得樂意啊嘛嚇。咁總之咧你就係冇所謂啦嚇，隨心啦嚇，即係咁樣樣嚇，有咁嘅講法嚇。咁啊有啲嘅講法咧就話唔係，聖經嘅裏邊咧好清楚嘅，就有呢一個咧1/10嘅教導咁啊嚇，企下，哦係啊1/10嗱咁啊，咁即係話打計稅前定計稅後啊啊，即係咁啊就都要計下嘅，咁啊都啱嘅嚇，都啱嘅嚇，即係咁樣嘅思考咧都係正常嘅一個嘅思考嚟㗎，因為我哋想做得準確啊嘛，係嘛嚇嗱，咁所以咧，我哋對於呢個奉獻咧，就的而且確啦，有時我哋都會有啲嘅計算嘅嚇。咁究竟咧，我哋應該要奉獻幾多先夠咧？咁啊嚇，睇下嗱咁，但係咧，奉獻咧唔係就係講金錢嘅噃，奉獻咧亦都係講緊咧我哋嘅時間。咁所以咧，有時我哋都會覺得，哇係，其實時間仲寶貴過金錢啦，係嘛嚇啊！我嘅時間咧嚇，我能夠咧可以咧係做得好多嘅嘢嚇。咁啊，每一個星期我都要去教會喎嚇，咁就嗰個去教會嗰個時間咧，我又做唔到我自己嘅嘢，或者我又賺唔到錢啦嚇。咁其實咧時間仲緊要過金錢咁啊嚇。咁啊，究竟我哋應該擺幾多時間喺教會咧？咁呢個有一個考慮嚟㗎嚇。咁啊，教會好多活動㗎嘛。咁究竟我去邊個咧？咁啊嚇咁我哋就最近咧，我哋都發覺嚇，我哋嘅營會啊，參加營會嘅人數咧係少咗嘅嚇。參加培靈會嘅人數咧都係少咗嘅。咩原因咧？咁啊嚇，咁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咁啊就其中一個都好重要嘅原因咧，就係我哋都會計算，究竟我要俾幾多時間喺呢一啲所謂叫做信仰上面嘅事情咧？咁咁呢個咧我哋都係要計算嘅喎。咁啊究竟咧我哋應該咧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先至係正確咧？咁嚇嗱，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一段嘅經文咧，就講到咧係有一位耶穌嘅門徒咧，佢個名咧叫瑪利亞啊。咁啊就佢喺呢個時經嘅記載上面咧，佢就為耶穌咧就做咗一啲嘅奉獻嘅嚇。咁究竟咧佢嘅奉獻係點咧？咁嚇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咧嚟到去思考嘅嗰個問題嚇。嗱，咁我相信，如果你明白奉獻嘅道理嘅話咧，你嘅人生咧係會喺一個蒙福嘅人生嘅裏邊啊。咩原因咧？咁啊，因為咧我哋更加明白到我哋奉獻嘅意義係乜嘢嘢啊。我哋嘅奉獻，無論係金錢或者時間，我哋擺上俾神嘅時候，究竟嗰個背後嘅意思係乜嘢嘢？嗱，咁我相信，如果你能夠明白嘅話咧，你更加喺呢一個信心嘅道路上面咧，你會走得更加嘅輕鬆嚇，更加嘅愉快嚇。OK 嚇嗱，咁所以咧，我一齊咧嚟到去考慮下呢一個嘅問題嚇。嗱，喺我哋嘅即係基督教嘅研究嘅裏邊咧嚇，我哋都會嚟到提出一個問題啊。究竟而家當今嘅信徒，佢哋係一個消費者嘅心態啊，定係一個渴慕者嘅心態咧？咁嚇，咁啊啱啱我哋而家做緊嗰個讀經會啊嘛嚇，邊個有參加讀經會㗎？嚇，舉下手，舉下手。嗱，呢啲好開心嘅呢啲嚇，參加讀經會嗰啲，我哋好開心嘅嚇。嗱，咁我哋參加讀經會嘅咧，我哋咧就會讀一本書嘅。嗰本書咧就叫做渴慕神啊，渴慕神嚇 ，OK 嚇嗱，咁所以呢個問題就問到話，究竟現今嘅信徒咧係一個消費者啊，定係一個渴慕者咧？咁嚇咁呢個問題咧，其實咧就好重要嘅嚇嗱。今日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我哋嚟到參加崇拜嚇，咁我哋可以話我哋係崇拜者啦嚇。咁但係我哋嚟到嘅時間咧，究竟你嘅心態係一個消費者嘅心態，意思即係話咧，你係希望付出最少而得到最多。消費者係咁噶啦，係嘛？邊度抵啊嘛？係咪？我哋成日問呢個問題嘅，邊度抵嚇？付出最少，得到最多。渴慕者咧係咩嘢咧？渴慕者咧就係咧，你點樣能夠可以喜悅嗰個你而家去尋找佢嗰位 ？OK 你今日嚟到尋找耶穌 ，OK 咁所以你一個渴慕者就話你今日你點能夠去喜悅佢？咁兩種咧好唔同嘅一個嘅心態嚇。
我哋無論邊個心態都好，其實到最後我哋都係問呢個問題：值得咩？今日我哋擺上嘅，究竟你覺得值唔值得啊？究竟你覺得你為呢個嘅信仰，或者你為耶穌，你擺上幾多先至算叫做值得呢？OK 嚇我哋今日讀嘅呢段嘅聖經呢，之前有個背景㗎就係聖經記載到呢，有一個嘅家庭咁有一個嘅年青人個名叫拉撒路病，而且呢後來呢仲死咗添但係耶穌呢就叫佢復活喎咁嚇咁呢個呢就係今日我讀嘅呢段嘅聖經嘅嗰個嘅背景啦咁上一個星期呢，我哋就提到呢，因為呢一件嘅事因為耶穌叫拉撒路復活呢，就引嚟嗰啲嘅祭司呢，就覺得呢係好受威脅於是呢，佢哋呢就下定決心呢，就要殺耶穌OK 咁但係呢，就耶穌嘅時間未到所以呢，佢就避開咗佢哋啲人呢亦都呢係揾唔到耶穌咁跟住呢，就到今日呢段嘅聖經啦 OK 好好啦，咁我哋咧就打開我哋嘅聖經咯喎，OK 打開我哋嘅聖經啦好嗱，咁我哋咧大家一齊咧嚟到讀第一節嗱。請弟兄姊妹讀聖經嘅時候咧，我哋留意大家一齊讀經嘅速度留意其他人嘅速度就好似我哋唱詩班一樣你唱嘅時候，你唔係自己一個人唱啊嘛，你聽埋其他啲人點樣唱法嘅，好嘛一齊讀嘅時候咧，聽埋隔離左右啲弟兄姊妹嘅速度開始逾越節前6日。耶穌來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從死裏復活之處嗱，咁呢個聖經一講咧，就介紹當時咧係發生緊一個咩嘅事情佢就話係逾越節前6日。咁逾越節咧就係以色列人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嚟嘅，就係紀念咧佢哋喺佢嘅民族歷史嘅裏邊咁就神藉着摩西將以色列人咧就帶佢哋咧離開喺埃及俾人哋咧係捉咗佢哋做奴隸啊嘛，係嘛？咁於是咧就神咧就拯救佢哋咁啊記載呢件嘅歷史，就有呢一個咧就叫做逾越節嘅係一個大節嚟㗎咁呢個節日之前6日就發生今日呢件嘅事啦。OK 嗱，咁所以從呢一個第12章開始咧，其實係講述耶穌釘十字架之前嘅一個禮拜發生嘅事即係嚟緊釘十字架㗎啦咁就但係之前發生咗咩事咧？咁就呢個12章開始咧，就嚟到去同弟兄姊妹咧係介紹OK 好呢一個今日讀嘅呢一段就瑪利亞獻香膏啦嗱，呢段嘅聖經咧有少少喺聖經裏邊嘅困難嘅4個嘅福音書，即係馬太、馬可、路加同埋約翰都有記載類似嘅事。又唔係完全一樣噃，而且咧亦都有出入嘅OK 嗱，咁所以咧喺聖經嘅研究嘅裏邊咧，都喺度問呢個問題：究竟4個福音書記載嘅呢件事係咪同一件事咧？咁嗱，咁就一般嘅共識咧，就其實係2次嘅發生咗2次馬太、馬可、約翰咧係記載1次，路加係記載第2次嘅。OK 嗱，咁呢個咧就先解答大家一啲嘅對聖經嘅疑問先啦咁我哋咧就睇翻我哋今日咧係約翰福音嘅呢一段嘅聖經OK 嗱，第一節咧就講到嗰個嘅背景仲有呢個咧係第2節第2節我哋一陣間先咧嚟到去讀嗱，先提出嗰個嘅時間咧就嗱，呢個時間重要嘅喎，我一陣間話俾你聽點解呢個時間重要呢個時間聖經記載咧係幾時逾越節嘅前6日，逾越節係禮拜幾？係禮拜4，所以逾越節嘅前6日係禮拜幾係禮拜5。OK， 咁啊記住咯即係話發生呢件事咧係喺禮拜5嚟嘅。OK， 喺禮拜5嘅時候發生好啦，咁啊地點啦，咁啊地點咧就知道係某個人嘅屋企啦咁啊喺嗰個城市叫做伯大尼啦。就係咧呢個嘅馬大、馬利亞同埋拉撒路佢哋就住喺嗰個城市嘅。咁啊有一個人咧就請耶穌食飯所以第2節就有人在那裏給耶穌預備筵席即係有一個人係請耶穌食飯咁但係邊一個人咧，正經係冇講嘅OK 咁就讀呢段聖經，我哋都知道有以下嗰啲嘅人物啦耶穌啦，
有呢個屋企嘅主人啦、馬大啦、拉撒路啦，同埋獻香膏嘅瑪利亞啦，同埋門徒啦，門徒咧係特別知道咧呢個嘅馬大OK 嗱，咁呢個咧就係呢段聖經嘅嗰個嘅背景嗱，去到第3節咧就係今次呢段聖經嘅重點啦。當時咧瑪利亞就做咗一個好特別嘅動作，一個嘅舉動做咗咩舉動咧？咁請大家一齊嚟到去讀第3節。瑪利亞就拿着一斤極貴的真拿達香膏，抹耶穌的腳，又用自己頭髮去擦，屋裏就滿了膏的香氣嗱，呢件事咧有少少特別嘅耶穌係一個客人啦咁就個主人家就請耶穌去佢屋企食飯。咁就馬大第2節嗰度講到馬大侍候意思即係話佢幫手廚房啲嘢啦，幫手招呼人啦馬大幫手招呼人啦。咁拉撒路咧就坐喺度咧就同一齊食飯OK 因為拉撒路也在同席嘅人當中嘛所以拉撒路咧就坐喺度一齊去食飯咁就喺呢個時間咧，就瑪利亞咧就突然間走出嚟咧，就攞咗一啲嘅香膏咁但係咧就瑪利亞唔係呢個屋嘅屋主嚟嘅噃佢係客人嚟嘅啫咁但係咧佢咧就做咗呢一件嘅事攞呢一個香膏就抹咗喺耶穌嘅腳，然後跟住咧又用自己嘅頭髮去擦咁我哋都覺得好奇怪啦，做乜無端端要抹喺隻腳度咧咁又點解要揾頭髮去擦佢咧？咁就得出嘅嗰個嘅結果咧就係咧屋裏咧就滿了香氣咁但係咧又有人咧就話佢喎，第4節就有一個門徒就係猶大啦，咁猶大咧就話佢哇使唔使咁嘥錢咁係嘛 OK 所以呢一個瑪利亞做嘅呢件事咧係有一啲嘅特別嘅地方嗱，首先睇下佢做嘅事先。佢話佢就攞咗一斤嘅真拿達香膏咁呢個1斤係乜嘢咧？咁其實咧係講緊咧，當然係羅馬時代啦羅馬時代嗰個其實嗰個係1磅咁我哋中文聖經就翻譯咗1斤咁其實如果照研究嘅話咧，係大概咧係一個品脫咁一個品脫有幾多咧？咁俾大家睇下，咁多咁多呢個就係聖經講嘅1斤啦即係一個品脫啦 OK 咁呢一個咧係嗰啲嘅真拿達香膏咁其實聖經用香膏呢個字咧，你就唔好諗住好似係雪花膏咁嗰啲其實係油嚟嘅 OK 係油嚟㗎 OK 嗱咁所以一盒咁樣嘅油多定少好多咯係嘛好多嘅姊妹，你哋屋企都有香水你香水有冇咁大支有冇咁大支冇冇咁大支冇㗎咁大支喎 OK 咁所以都幾多㗎，其實係真係OK 嗱咁佢咧就約翰都記載得好仔細佢話咧就首先講咗有多少先啦跟住咧就係極貴啦講明啦係好貴呢啲好貴跟住咧就係真拿達香膏咁呢個真嘅意思咧就好純正咁解好純正咁即係純正咪即係好貴咯係嘛？即係如果有摻雜咗第二啲嘢或者唔純正咁啊唔係咁貴啦咁但係咧係好純正嘅，係真即係好純正嘅拿達嘅香膏，其實係一種香油嚟嘅嗱咁呢一種嘅香油咧喺耶穌嘅時代咧，其實佢哋都經常用嘅咁就係咧係屬於一種咧係慶祝性嘅一種嘅做法嚟嘅即係話好似我哋今日如果有啲咩嘅慶祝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夏威夷會點藍呢係嘛？有咩慶祝嘅嘢會藍呢生日又藍呢啦，畢業又藍呢啦升職又藍呢啦OK 咁仲有咩藍呢㗎受浸又藍呢啦OK 咁辭職都藍呢㗎噃我咁慶祝下嘛，辭職啦而家唔使做啦咁慶祝下咁嗱咁所以夏威夷咧，我哋嘅文化咧就凡係慶祝嘅嘢咧，我哋就藍呢嗱咁猶太人當時咧，佢哋呢一個嘅拿達香膏咧，就有呢個咁嘅意思㗎，即係有啲咩慶祝嘅嘢咧，佢哋就會攞嚟咧係搽嘅咁就好香嘅即係好似香水咁啦好香係一種咁樣嘅用法嘅一樣嘅嘢嚟嘅OK
好啊，嗱咁跟住咧就聖經記載下，瑪利亞咧就去抹耶穌嘅腳啊。嗱咁呢個我哋就覺得幾奇怪啦嚇，點抹耶穌嘅腳啊？咁啊首先第一，大家要明白嚇，當時啲人咧唔著襪嘅 ，OK 嚇。你今日著襪嘅，咁你覺得嚇點抹啊咁啊嚇 OK 啊？佢哋當時唔著襪嘅啊。咁同埋咧有一個嘅規矩咧，就係你如果請一個客人去你屋企啊，主人家咧應該要預備水俾佢洗腳嘅 ，OK 嚇啊。咁佢哋咧食飯嘅時候咧，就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高台嚇，咁就大家坐喺嗰啲凳上面食飯嘅。佢哋以前嘅食飯咧係矮台。啲人咧係半挨喺地下食飯嘅 ，OK 啊，咁所以你半挨喺地下食飯嘅話咧，隔離嗰個隻腳咧就喺你嗰度噶啦，你明唔明啊？嚇，大家都半挨喺度食飯啊嘛，係嘛嚇，咁所以咧就好接近佢隻腳嘅，其實係嚇 OK 啊嗱咁所以當時咧有咁嘅習慣嘅，你請一個客人去你屋企食飯咧咁就會有啲即係工人啦嚇，就會幫嗰個客人咧嚟到去洗腳咁呢個咧喺聖經嘅裏邊咧都有記載到呢一啲咁樣嘅事情嚇。瑪利亞做呢個嘅舉動咧，你要用翻呢樣嘢嚟去思考思想即係話一個尊貴嘅客人去到屋企，嗰個嘅主人家要為佢嚟到去洗腳咁而家瑪利亞咧就用呢一啲嘅香膏嚟到抹喺耶穌嘅腳嗰度 ，OK 嗱咁跟住咧又用自己嘅頭髮去擦嗱，咁呢個我哋又覺得好奇怪啦，點解用頭髮去擦啊？咩意思啊？咁咁就首先佢而家有好長頭髮先啦咁就如果好短頭髮嘅，我唔知佢點擦啦，如果好短嘅話，即係有啲困難想像佢一定係長頭髮嘅咁但係點解咧？點解唔預備毛巾啊？係嘛？點解唔或者紙巾啦即係我哋有時都會傳紙巾俾你哋手煮餐嘅時候，咁點解唔用紙巾啊、毛巾啦咁就點解用頭髮咧？嗱咁我相信咧，呢個唔係佢預備咗要做嘅嘢嚟嘅係佢突然間發覺有咁嘅需要OK 咁佢咧就用佢嘅頭髮咧嚟到咧係去幫耶穌咧就去擦嗱咁嗰個想像嗰個情況咧就係可能咧就係當佢將嗰個嘅膏油倒喺耶穌嘅腳嘅時候咧就太多太多咁所以咧佢咧就覺得咧佢需要咧嚟到去擦一擦佢咁就用佢嘅頭髮嚟到去擦嗱咁我哋點樣理解呢件事咧？咁其實咧我哋將佢咧可以理解成為咧呢一個係瑪利亞謙卑同埋尊重耶穌嘅一個嘅表現嚟嘅頭先我講到啦，一個客人嚟到嗰個主人家屋企，主人家應該係要幫佢嚟到去洗腳嘅咁就瑪利亞咧就用咗呢個舉動唔單止係用水去洗，而且咧係用一個好貴嘅香油嚟到抹喺耶穌嘅腳嗰度而且亦都唔介意自己嘅頭髮用自己嘅頭髮咧嚟到去為耶穌去抹OK 表示咧係對耶穌嘅嗰個嘅尊重OK 好啦，咁我哋咧再睇咯噃咁跟住咧就引嚟咧一啲嘅批評啦咁大家一齊咧嚟到讀第4、第5節好嘛？第4、第5節揾到聖經咧，大家一齊讀下。有一個門徒，就是那將要賣耶穌的加略人猶大，說：這香膏為什麼不賣30兩銀子周濟窮人呢？猶大點解佢會嚟到去批評瑪利亞呢？咁你睇佢第5節講嘅時候呢，佢就係覺得呢一個香膏咧太貴啦佢又唔係覺得佢又唔係覺得瑪利亞唔應該要為耶穌抹香膏只不過咧係覺得咧係用太多錢啦OK 咁點樣多錢法咧？咁喺和本聖經嘅裏邊咧就講就話30兩銀子咁其實呢個嘅30兩咧，其實咧就係喺羅馬時代咧係講緊呢一個咧係300嘅德拿利OK 咁咩係德拿利咧？係羅馬人用嘅一個嘅小銀錢嚟嘅OK 羅馬人用嘅小銀錢呢個小銀錢代表乜嘢咧？代表1日嘅工資
即係如果你去幫人哋去做苦工，你一日可以賺到幾多錢呢？就係賺到呢係一個嘅德拿利啦。咁而家呢度呢講緊300個咁即係話呢，你粗略計算呢，佢係講緊1年嘅人工啦。OK 嚇，1年嘅人工多定少啊？你一年人工幾多錢啊？你一年你會唔會用1年嘅人工去買一罌咁樣嘅香油然後跟住5分鐘倒晒佢？你會唔會我諗我哋都唔會喎。咁所以點解咧？猶大咧佢就覺得哇喂，有冇搞錯啊？好似有啲嘥喎，1年嘅人工咁樣嘅嚟到去用法嗱，咁跟住咧寫呢個福音書嘅約翰咧，佢就解釋啦喺呢個咧第6節佢話咧，他說這話並不是掛念窮人，乃因他是個賊，又帶着錢囊，常取其中所存的嗱，咁呢句説話咧就約翰加落去嘅約翰咧就驚你哋咧誤解咗猶大係一個好人，所以佢就解釋俾大家聽。喂，你唔好以為佢好心佢真係為咗嗰啲窮人其實佢係想嗰啲錢咧能夠落佢袋真咁OK 咁講明咧猶大嗰個嘅用意好啦，咁跟住咧聖經係記載耶穌嘅回應咯噃嗱，我哋第一齊嚟讀一讀耶穌嘅回應第7同埋第8節開始耶穌說：由他吧，他是為我安葬之日存留的。因為常有窮人和你們同在，只是你們不常有我好嗱，大家覺得咧耶穌歡唔歡喜歡唔歡喜接納瑪利亞嘅奉獻歡喜係啦，冇錯啦歡喜咁耶穌聽咗猶大咁講之後咧第一時間咧就彈出嚟由佢啦由他吧 OK 由佢啦。佢而家係為我安葬嗰日嚟到去做呢件嘅事情㗎OK 嗱，咁大家咧頭先我叫大家留意發生呢件事情嘅時候咧係禮拜5，耶穌安葬嘅時候係禮拜幾都係禮拜5喎，記得嘛？係嘛？咁所以呢件事咧就啱啱係耶穌安葬之前嘅7日 OK 喺禮拜5告耶穌亦都喺禮拜5嘅時候係死喺十字架上嘅 OK 嗱，咁相信咧耶穌當時咧其實佢就未必好有心情食飯嘅相信耶穌當時已經喺度思念緊7日之後會發生嘅事情咁所以當瑪利亞去做呢件嘅事嘅時候，耶穌就將佢做嘅呢件事連帶到去佢7日之後要上十字架嘅事所以佢就講話佢係為我安葬之日存留嘅嗱，咁呢個存留係存留啲乜嘢咧？咁嗱，咁我相信咧呢個存留咧係講緊嗰啲嘅膏油嘅存留嗰啲膏油1年嘅人工你個一日賺到翻嚟要儲噶嘛係嘛？1年嘅人工嘛要儲噶嘛OK 嗱，咁即係話咧佢儲起所以耶穌話咧係為我安葬之日存留嘅，就係咁嘅意思啦即係話咧瑪利亞留起咗呢一啲嘅錢佢哋佢做呢個嘅奉獻佢嘅意義咧唔單止淨係喺今日亦都係為到呢我下一個星期為到世人死嘅呢一件嘅事情 OK 好啦，咁跟住第9節到11節咧就記載其他人嘅反應啦第9節就講到咧有其他嘅猶太人就知道耶穌喺嗰度就嚟咯噃咁就睇熱鬧唔單止睇耶穌，仲睇嗰個咧係從死裏復活嘅拉撒路跟住第10節啲祭司長睇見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就話唔掂，拉撒路都要殺埋跟住第11節就話咧當時亦都有好多人因為見到拉撒路咧就咧嚟到去相信耶穌嗱，咁記載呢最後呢3節咧，其實係講乜嘢嘢咧？其實咧係講緊耶穌嗰個嘅勇敢，佢唔怕嗰啲嘅猶太人要殺害佢嘅OK，到咗時候嘅時候耶穌係好勇敢嘅嚟到去面對呢一件嘅事情
所以佢公然嘅嚟到去參加呢一個嘅餐會佢唔會話好驚啲祭司嚟到捉我喎，咁佢完全冇咁樣嘅呢一種嘅懼怕咁而且咧耶穌咧係冇辦法咧係被抵擋冇錯，猶太人有好多嘅詭計想點樣嘅嚟到去對付耶穌，但係聖經記載人係繼續相信耶穌。OK 好啦，咁同弟兄姊妹咧，我哋了解咗呢件嘅事件嘅發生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去思考下究竟呢一段聖經咧俾我哋嘅意思係乜嘢嘢嗱，我哋大家一齊咧嚟到去思考下，了解咗喺呢個事件記載嘅裏邊咧，有幾多個喺度服侍緊耶穌啊？有幾多個人服侍緊耶穌？有啲咩人啊？馬大啦，喺屋企瑪利亞固然係啦，仲有咧屋主啦，係啦，拉撒路都係。拉撒路做咗咩啊？佢坐喺度食飯啫喎，食飯都當服侍啊？陪耶穌，陪耶穌係 OK 嗱，拉撒路都算服侍，點解啊？佢見證耶穌嘛。係嘛？所以冇錯，佢坐喺度食飯都係算叫做服侍。OK 嗱，咁所以咧睇下，喂，其實嗰日唔係淨係得瑪利亞服侍嘅噃，其他都有人服侍嘅噃。咁點解淨係得瑪利亞要被針對咧？點解啊？點解冇人批評嗰個屋主嘅？點解冇人批評馬大嘅？佢哋都係服侍啊。點解要批評瑪利亞？點解啊？因為佢太離譜啊嘛，太離譜啊嘛係人朝九晚五，都係朝九過兩個字，晚五早15分鐘走㗎啦。你又未夠鐘，你又翻嚟開工喎。跟住咧人哋個個走，你又唔願走喎。哇！搞到我哋好似好懶咁你太過離譜啊嘛係咁以做下咪算咯做乜做到咁盡啫所以瑪利亞點解要被批評咧？唔係因為佢做得唔好，係因為咩啊？好過頭啊，真係做得好過頭咁所以咧佢就被批評被批評猶大批評就話點解用咁多錢啊？值唔值得啊？OK 咁跟住佢講咗個好嘅理由啦咁多錢你不如咧去周濟窮人啦咁咁但係咧就約翰就拆穿佢你個句真係咩咁唔係佢唔係咁諗嘅，其實咁拆穿佢啦但係個問題咧仍然存在嘅，值得咩？成年嘅薪水咁樣嚟到去奉獻咗，而且又好似咁謙卑咁就要做咁多呢啲咁嘅嘢，值唔值得啊？我哋今日其實我哋每一個信徒都問呢個問題，未信耶穌嘅人都問呢個問題，究竟信耶穌值唔值得？信咗耶穌嘅人一樣信咗耶穌之後，究竟我要花幾多嘢喺教會？我要花幾多喺耶穌嘅身上？我哋都計算都係問呢個問題，同猶大一樣，值唔值得耶穌係咪悅納瑪利亞呢？咁呢個好明顯啦OK 聖經講到耶穌係悅納瑪利亞，特別約翰記載到第3節嘅時候，就話當瑪利亞咁樣做嘅時候，咁點啊？嗰個香氣就充滿咗嗰間房屋OK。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嚟嘅，係一件好美好嘅事但係值唔值得啊？呢個呢就係嗰個問題瑪利亞嘅奉獻究竟係點樣嘅呢？究竟佢嘅秘密係乜嘢呢？今日講奉獻嘅秘密大家一齊再讀呢個聖經好嗎？開始瑪利亞就拿着一斤極貴的真拿達香膏，抹耶穌嘅腳，又用自己嘅頭髮去擦，屋裏就滿了膏的香氣。瑪利亞嘅奉獻唔單止得到耶穌嘅悅納，而且佢嘅奉獻仲成為一種嘅香氣，係祝福到所有喺
身邊嘅人。瑪利亞嘅奉獻係一個咩嘅奉獻呢？瑪利亞嘅奉獻係一個敬拜嘅奉獻。頭先我哋睇到瑪利亞嘅呢個嘅動作，佢用香油去膏耶穌，好謙卑咁嚟到去抹耶穌嘅腳。呢個表明瑪利亞佢對耶穌嘅嗰個嘅敬拜。所以瑪利亞呢一個嘅奉獻係佢對耶穌嘅一個嘅敬拜。當然我哋亦都睇到瑪利亞喺呢個奉獻嘅裏邊，佢係帶著一個好謙卑嘅心帶咗一個好謙卑嘅心。佢唔會話你睇下我奉獻咁多，我比眾人都更加嘅慷慨我比眾人都更加嘅愛主你睇下我可以做幾多嘢，我可以為主做幾多嘢。冇啊！瑪利亞靜靜嘅嚟到去做呢件事，亦都用佢嘅願意，用佢嘅頭髮，可以講係女士最寶貴嘅地方，係嘛？嚟到去擦耶穌嘅腳，表明佢喺神面前嘅嗰個嘅虛心。當然我哋亦都睇到佢呢個奉獻係一個犧牲嘅奉獻，金錢上，佢嘅面子上，都係一個嘅犧牲。第四，我哋睇到佢呢個奉獻係一個與主同心嘅奉獻。雖然瑪利亞自己冇講，但係耶穌體會佢嘅時候，耶穌話佢其實係紀念我將要為世人死。喺呢個嘅時間，我相信冇一個人嚟到去思想呢件事情，大家都喺度食飯，大家都喺度開心冇一個人會想像到。而家同我哋一齊食飯嘅呢個耶穌，一個禮拜之後，佢就要釘十字架。耶穌話：唯有瑪利亞，唯有瑪利亞佢了解耶穌嘅事情，所以佢把握呢一個嘅機會所以耶穌話：你哋好經常有窮人喺你哋嘅身邊，但係你哋唔係好經常有我。耶穌嘅意思係咩呀？把握嗰個機會嚟到做喺主嘅身上。瑪利亞嘅奉獻，我哋係可以學習得到佢對主嘅嗰個嘅心係點樣樣嚇。我哋可能會問翻一個問題：點解瑪利亞可以咁做呢？我哋大家都同意啦，瑪利亞係好偉大佢可以咧咁樣嘅嚟到去奉獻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咗瑪利亞佢曾經經歷過一個咩嘅信心嘅功課。當然瑪利亞同耶穌係好熟悉嘅，所以耶穌平常嘅講道，平常佢行嘅神蹟，瑪利亞都會知道。但係今次唔同啊，因為今次呢個嘅神蹟係發生喺自己嘅家庭嘅裏邊。瑪利亞憂心佢嘅細佬嘅疾病，到頭來亦都有一個嘅時間非常之絕望，因為細佬真係死咗。喺呢個嘅時刻，耶穌出現喺佢哋嘅家庭嘅裏邊，將佢嘅細佬帶翻嚟到去佢嘅身邊。瑪利亞經歷咗一個乜嘢嘅信心嘅功課呢？因為呢一個信心嘅功課，所以瑪利亞佢能夠做出呢一個咁樣樣嘅奉獻嗱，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嘅學習係乜嘢嘢呢？今日呢一個嘅信息為主犧牲馨香奉獻。為主犧牲馨香奉獻我哋奉獻無論係講緊金錢或者我哋嘅時間，唔係因為神缺乏，神一啲都唔缺乏。我哋嘅奉獻係因着我哋對神嘅回應，就好似瑪利亞對耶穌嘅回應一樣。因為佢經歷咗耶穌喺佢生命上面俾佢呢一個咁大嘅信心嘅功課，所以瑪利亞知道佢願意嘅嚟到去將一切奉獻喺呢一個拯救佢同埋佢家庭嘅神嘅度數。為主犧牲係馨香嘅奉獻。各位弟兄姊妹，你係咪咁睇呢？你今日睇你嘅奉獻嘅時候，你係咪將佢睇成為一個馨香嘅奉獻呢？
乜嘢係馨香呢？馨香必然係你自己都覺得好，係嘛？如果你自己都覺得唔好嘅，你會唔會覺得係馨香啊？啊，唔會覺得馨香啊？一定係你自己覺得好啊！我哋奉獻嘅時候，我哋係咪真係從心嘅裏邊覺得我哋而家將最好嘅嚟到去奉獻俾呢一位嘅神呢？當我哋將最好嘅奉獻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呢個係形容為一個馨香嘅奉獻。最近喺週三祈禱會嘅時候，我哋睇哥林多前書，我哋讀到呢句嘅聖經，我覺得好有意思，所以又同大家分享。大家一齊讀好嗎？喺熒幕上啊！所以我親愛的弟兄們，你們務要堅固，不可搖動，常常竭力多作主工，因為知道你們的勞苦在主裏面不是徒然的。呢一句聖經我哋好容易理解到，佢就係叫我哋要多作主工，為主為神做多啲嘅工作，因為咧佢係會悅納我哋嘅工作嘅，我哋嘅勞苦喺主嘅裏邊咧係唔會白費嘅，不是徒然嘅。我直接咧係理解呢一句聖經裏邊咧係所講嘅嚇。我哋睇翻呢個哥林多前書第15章嘅時候，其實佢係講緊乜嘢呢？係講緊復活嘅真理，講緊復活嘅真理。因為我哋相信復活，所以我哋就知道我哋今日喺地上所做嘅一切，唔會因着我哋離開世界就冇咗嘅。OK， 因為我哋有一個復活嘅呢一個嘅生命啊。所以保羅就勸我哋，佢話：既然你哋相信復活嘅時候，你哋就應該要盡量嘅嚟到去投資，盡量投資啊！佢話我哋信心要堅固，唔好搖動，要做主嘅功夫。點樣投資啊？要多，要多。即係唔好做下又唔做咁咩？又唔好做咁啲咁多就算數嗰隻啦，即係做多嘅。咁做多咁點啊？唔單止要做多啊，仲要點啊？竭力咁做。咩叫竭力咁做啊？盡力咯。即係咪係咁意做下即係求其叫做過算咯咁啊？唔係，竭力盡一切嘅能力嚟到去做啊！哇！咁我又做好多咯喎，又盡一切嘅能力去做咯喎，夠唔夠啊？夠唔夠啊？保羅話夠唔夠啊？保羅話唔夠喎，佢話你仲要常常喎，你要做好多嘅功夫，你要好盡力去做，你仲要成日都係咁，常常。點解保羅要咁樣勸喻我哋啊？原因係因為我哋嘅勞苦喺主裏邊不是徒然嘅。我哋有復活嘅生命，我哋今日做喺主身上嘅事情，我哋一定係會得到主俾我哋嘅賞賜。所以保羅話：既然係咁，咁點解我哋仲要嚟到去計較我哋為主而做嘅事呢？如果你為主做嘅事情都必然係你嘅益處嘅話，係你益處嘅事，又點解你做下唔做呢？係咪？如果係你益處嘅事，你應該係要竭力嘅嚟到去做啊，係嘛？嗱，其實問翻轉頭個問題咧，就係主喺你心裏邊嘅地位係乜嘢？值唔值得？係我哋今日要解答嘅問題。值唔值得？冇錯，我哋可以講好多嘢，但係到頭來我哋都要問呢個問題：究竟神喺我哋嘅心裏邊嘅地位係乜嘢嘢？究竟耶穌喺瑪利亞心裏邊嘅地位係乜嘢嘢？以至到瑪利亞能夠可以如此嘅嚟到去奉獻呢？嗱，各位弟兄姊妹，我哋都需要回答呢個問題。究竟你今日所相信經歷嘅耶穌喺你心裏邊有啲乜嘢嘅地位呢？呢個係重要。乜嘢嘅人先至會問呢個嘅問題啊？究竟係消費者定係渴慕者啊？消費者會唔會問呢個問題啊？消費者會問呢個問題啊？唔會。消費者係唔會理會呢個問題嘅。消費者嘅理會就係我可以得到乜嘢？呢個係消費者。我今日嚟咗1個鐘頭啦，我得到啲乜嘢啊？
呢個就係消費者問嘅問題。渴慕者問嘅問題就係：我今日嚟到，究竟能唔能夠喜悅呢一位喺我心中好重要嘅人呢？呢個就係渴慕者問嘅問題。嗱，各位弟兄姊妹，固然我係希望耶穌喺我哋嘅心嘅裏邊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地位，為主犧牲、馨香奉獻。我哋嘅奉獻係我哋對神嘅敬拜嘅一部分。所以如果你明白我哋嘅奉獻係對神嘅敬拜嘅時候，我哋就知道我哋應該要點樣奉獻。如果我哋今日對神嘅奉獻係咁意嘅，咁你就會明白，你對神嘅敬拜都係咁上下。你嘅奉獻就表達咗你敬拜嘅心啦，因為呢個係代表耶穌喺你心裏邊有幾咁重要。我哋奉獻，我哋好多時我哋會講到幾樣嘢啊。頭先我提到啦嚇，第一個奉獻金錢啦，OK。但係咪淨係金錢呢？唔係，更加好多時我哋會關注嘅就係時間。究竟我值唔值得擺咁多時間喺神嘅身上啊？我值唔值得為主做咁多嘢？我值唔值得擺時間去讀聖經啊？我值唔值得去參加教會嘅活動？我哋都喺度計算啊，奉獻我哋嘅時間。我都同弟兄姊妹咧係分享過嚇，就我當年信耶穌嘅時候咧，我哋嘅教會嘅我哋嘅傳道人咧嚇，即係講咗一句好令我翻天覆地嘅一個嘅説話。佢話當時我哋仲係細個啦嚇，我哋個團契嘅導師啊，你哋啊唔好以為淨係11奉獻就夠啊。OK， 你哋公司嘅假期都要11奉獻。我哋個導師咁同我哋講喎，我心諗唔係啊嘛嚇，金錢奉獻咗1/10，假期都要奉獻1/10啊！你點樣奉獻你嘅時間啊？嗱，嚟緊呢個下一個禮拜日咧，我哋開始新嘅主日學啦嚇！你願唔願意奉獻你嘅時間去參加主日學啊 ？OK， 嗱，要嘅話，陣間後邊攞本新書，好唔好？嗱，下一個禮拜預埋你嚇，你點樣計算你付出嘅嗰個時間？奉獻金錢、奉獻時間，仲有一樣嘢，我哋人生覺得好重要嘅，冇話錢重要，時間重要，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大家知唔知係咩啊？知唔知啊？屋企人，屋企人好重要嚇。咁話屋企人點奉獻啊？屋企人都要奉獻嘅喎，你有冇生咗10個啊？嚇，講笑啫呢個嚇。屋企人都要奉獻咯喎。你如果係家長，你願唔願意奉獻你嘅仔女？你話咩意思啊，牧師？你喺呢個小朋友一路成長，一路教養佢嘅過程，你有一個嘅目標。就係我呢個小朋友將來係服侍主嘅，你有冇呢個目標？我哋家長都為我哋嘅仔女做好多嘅籌算，我哋都俾最好嘅嘢。但係你喺教養佢嘅過程嘅裏邊，你嘅心有冇呢個嘅目標？我願意我呢個嘅小朋友將來成長嘅時候，佢係一個係服侍神嘅人。我哋嘅家人，我哋嘅兒女，我哋都係應該要奉獻。我如果問你嗱，結咗婚嗰啲嚇，結咗婚嗰啲，我而家問你，突然間今晚你丈夫同你講，我奉獻去讀神學，咁你點啊？OK，調翻轉都得嘅OK， 各位嘅丈夫今晚突然間你太太同你講，我要去入神學院。我要奉獻俾主，你點啊？今晚翻去傾下嚇，兩個一齊去都得嘅，有折頭添讀書。
兩個一齊去嚇。嗰個奉獻喺家人嘅關係上，你都有個要咁深嘅噃。講咗錢，講咗時間，講咗家人，仲有冇嘢要奉獻啊？仲有嘢要奉獻啊？嚇，仲有？神要我哋最重要嘅奉獻係我哋呢一個嘅生命。你今日你願唔願意將你自己呢個生命嚟到去奉獻俾主呢？頭先所講嘅嘢都係你嘅身外物，但係你嘅生命係真正你自己擁有嘅。究竟耶穌值唔值得你嘅奉獻呢？我哋一齊祈禱。天父啊，祈求你嚟到帶領我哋嘅心。主係願意我哋嚟到去經歷你嘅實在嘅時候，我哋真係知道你係嗰位榮美嘅主。願意我哋今日每一個嘅弟兄姊妹，我哋都係一個渴慕者，我哋都係渴慕嚟到主你自己嘅面前，渴慕嚟到去服侍你，渴慕嚟到與你親近。主啊，求你嚟到去帶領我哋眾弟兄姊妹嘅心。主啊，願意你喺我哋嘅心中嚟到說話，幫助我哋，藉着我哋嘅奉獻嚟到成為我哋對主你嘅敬拜。主啊，求你帶領幫助我哋。我哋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誠心所願。